Hello 姐姐早晨。Hi，弟弟早晨。你叫咩名啊，姐姐？我名係小啲嘛。好，你幾多歲啊我而家45歲。？45歲。好，你結咗婚未啊，姐姐？結咗。結咗啦。你有冇仔女啊？我有兩個，一個仔，一個女。一個仔一個女。係。咁你幾多歲啊？仔係22，女係12。12。好。你識唔識豬肉㗎，姐姐？我唔識豬肉，不過可以煮豬肉。可以煮豬肉係咪？咁你識煮乜嘢啊，姐姐？我識煮蒸魚，蒸雞蛋，雞翼燜雞翼，炒菜心，跟住煲湯。煲湯。係啊，熱湯。好，咁你食煲咩湯啊，姐姐？魚湯，魚湯。豬肉湯。豬肉湯。跟住咧，仲有其他嘢，好多嘢。你都識係咪？係。好，咁你驚唔驚狗啊，姐姐？我驚狗。你驚狗？咁你驚唔驚貓啊？我驚貓。你驚貓啊？係啊。好，咁你喺香港幾耐啊，姐姐？差唔多20年。20年。係啊。好，咁你個僱主喺邊度住啊？而家？而家係住嗰係雙水。雙水啊？雙水。好，咁你識做乜嘢啊，姐姐？我識做地抹地，洗衫，整係放燙衫，買餸。好，咁你出咗到夜晚做乜嘢啊？豬頭做，到夜晚做乜嘢啊？整早餐俾老闆、婆婆、細佬，跟住帶細佬返學，返嚟煮嘢，俾晏晝俾老闆。老闆食係咪？咁你使唔使去買餸啊？跟住買餸晏晝。好。咁你幾點準備食晚餐啊？平時6點半。6點半準備食晚餐係咪？好，咁你好啦，姐姐，好，拜拜。拜拜，多謝唔該晒。